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阿欣。繼上集帶咗大家去杭州嘅良渚文化區同夢溪苑度睇櫻花之後，今集呢，我哋就會繼續帶大家去杭州唔同嘅地方玩嘅。一大早我哋就去到呢間黃氏燒餅度食早餐啦。唔好睇佢鋪仔細細，好似好唔顯眼咁，佢係米芝蓮連續2年嘅推介餐廳嚟㗎。可以見到呢，餐牌上所有嘅嘢食呢都好抵食，好抵買啊！入去坐低揾咗位之後呢，就可以出去排隊買嘢食㗎啦。煎餅，來一個煎餅，還有什麼？然後2個油條。2個油條，還有什麼東西啊？對，然後我想要2碗鹹豆漿。可以啊，你什麼口味你自己在裏面跟他去說就可以了啊，16塊錢。然後我要一個那個糯米飯，糯米飯甜的鹹的？鹹的。啊？肉鬆吧。加點餸，23塊錢。嗌咗咁多嘢食都係23蚊咋。我哋嗌咗呢個糯米飯團呢，真係好似喺香港食嗰啲黐飯咁，佢入面都係加咗啲酸菜、榨菜、菜脯同埋啲肉鬆，再加埋呢一個油炸鬼。呢個黐飯呢，大大個都係7蚊咋。跟住就係呢個杭州特色之一鹹豆漿啦。咁佢呢個豆漿呢，會先將啲豉油、葱、菜脯同埋油炸鬼粒呢放入個碗入邊，然之後會再將啲煮熱咗嘅豆漿呢撞入去啲豉油入邊啦。咁飲起上嚟呢，同我哋喺香港嘅甜豆漿係好唔同，係別有一番風味嘅。雖然呢間鋪頭啲嘢食呢唔算話好驚豔，但係呢真係又平又抵食，所以都推薦大家嚟試嘅。嚟到大概下晝5點鐘呢，我哋就去到呢間杭州新開嘅宮宴度食晚餐啦。咁今次我哋就嚟到宮宴新開嘅杭州分店啦。咁其實我都係喺小程序上面預約嘅啫，可以睇到呢，佢嘅座位其實都幾 full 㗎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呢想坐得好，個視野好呢，坐前排 VIP 呢，就一定要提早好多去預約啦。咁入到去呢，你揀咗想要嘅日子同埋想要食嘅午膳定晚膳之後呢，咁就會有一個座位表俾你揀你想坐嘅座位啦。咁我哋呢，當時就係坐喺舞台嘅西邊，就第4排嘅。咁其實視野呢上都 OK 嘅。咁然之後揀完座位啦，就會去到俾錢預訂嘅環節。咁如果 VIP 呢，就係俾300蚊預訂費啦，而普通席位呢，就係俾100蚊預訂費嘅。咁我哋登記完之後呢，就會有一個小宮女帶領我哋呢班公子麗人呢入去參加宴會啦。哇！一入到嚟呢一個佈置真係好靚啊！你一見到真係呢，會眼前一亮，完全係1秒呢就好似返咗古代去參加古代嘅宴會咁啊！咁一坐低呢，就已經即刻有啲小宮女過嚟幫你熱咗壺茶先啦，同埋都會上啲前菜點心呢俾你食住先嘅。前菜方面呢，呢一個酸辣裙帶菜都好開胃啊！然之後呢個楊梅呢，都係酸甜酸甜咁樣，都好好食喎。仲有埋個芝麻驢打滾添。咁然之後呢，就有2個呢蒙住面嘅宮女呢，會捧住一堆茶杯呢過嚟俾你揀一個你中意嘅茶杯啦。咁一陣嗰個杯呢，就可以用嚟斟酒飲啦，斟水飲都得嘅。請您讓您選一個茶杯，願3位茶分碎的。好。依然選一個茶杯。姑宴精選513大紅袍，請您品嘗，小心燙了。好，謝謝。成件事真係勁有儀式感啊！我哋呢度有個菜單，綁到好似啲卷軸咁樣。咁當日呢，我哋都加咗錢呢去整呢一個髮型啦、化妝啦，同埋去租呢一個古裝去着嘅。咁登記完佢就會俾呢個妝造師嘅牌你呢，一陣就可以攞住去化妝室嗰度換衫 set 頭化妝噶啦。
哇！化完個妝出嚟呢，我哋已經見到座無虛席，坐滿晒人啦。這邊人呢，美女？啊，謝謝。咁而今次公演嘅表演呢，全部都係圍繞蘇東坡為主題嘅。成個宴會嘅流程呢，都花咗好多心思嘅，就連呢介紹每一道菜嘅菜名呢，都會由天花板投影咗一個動畫呢落去個碟度，然之後呢，你睇完個動畫，知道關於個菜式背後嘅故事呢，然之後佢哋先會上菜嘅。才能吃上海鮮。海洋食物和山中美味，由於上每上完一道菜之後呢，接住都會有一輪歌舞表演啦，然之後先會再上第二道菜。話咁快呢，成個宴會呢就嚟到尾聲啦。過程其實好緊湊，每食完一道餸呢，就會即刻暗燈表演，然之後呢，表演完着翻燈呢，就收走啲碟，又上第二道菜咁樣嘅。完全都感覺唔到原來時間過得咁快嘅。整體嚟講呢，我認為如果你有機會嚟到杭州呢，一定要去試下呢一個公宴。雖然價錢唔平，但係個體驗感呢係非常之好嘅。話咁快，一連3集嘅杭州之旅就完結咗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呢，可以喺下面訂閱我啦，俾個 like 我，或者係留個言俾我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